呢度食材好新鮮㗎，現切現穿，睇到佢烤流晒口水啊！特別呢個好似上方寶劍，呢度可能有成斤肉啊！比武開始。大家好，我是經常被叫錯名字的陳旭。而家過咗嚟深圳南山，啱到大深圳，我真係好肚餓，整彩椒牛脷條，半肉半筋嘅牛肉串，現穿小黃牛，呢個生蠔品質幾唔錯，一口鮮牛脷，啲肉放晒喺度夠新鮮啦。東地空運過嚟現穿嘅羊肉串，呢邊啲小料全部免費攞，荔枝都有啊！好嘞，我都好。又點咗成張台啊！今晚烤串食到爽，我話佢哋烤嘅賣相真係好靚，居然有濕辣牛肉，點咗個香辣小龍蝦，呢個油邊犀利啊！諗唔到佢咁大串，點咗個貓枝啫，咁啱正啊！點咗好多烤串，呢度嗰啲食材真係好新鮮，我見到都想食啊！特別呢個好似上方寶劍咁鬼大一串，呢度可能有成斤肉啊！比武開始，烤到切得好大塊，一直話想去齊齊哈爾嗰度食嗰個大串烤肉，唔使啦！哇，今日夠滿足啊！第一次嚟啊，唔知有咩好食啊，所以咧全部都點啲啊，幫你哋試下羊肉串，比素讚啲，口感唔錯。呢個五花肉也烤得好靚，同埋烤得唔係好乾身嘅，仲有少少汁水。一口鮮牛脷，試下佢哋招牌牛肉串，好似叫半肉半筋。呢個正感覺攞照咗，嗰牛油味好香。大腸臘八蒜。配粒呢個蒜真係好香，真㗎！再試下佢哋嘅濕辣牛肉，呢度點咗2盤，淋啲濕辣醬落去，睇佢係5成熟到。哇！呢個牛肉香辣咁。哇！呢個好食，真係正，好有意式咁啊！鹽焗蜆啊嚇，蜆肉好飽滿。鹽焗呢個做法咧，可以食到佢本身嗰種原汁原味啊！又大隻又飽滿又多汁。再嚟試下呢個冒雞架，啱啱炸出爐，成個睇落幾鬼有食肉，好多料添啊！裡面好耐冇食雞架啦，對上一次都係對上一次喺瀋陽嗰邊炸過，好香口啊！我幾中意食辣嘢㗎，呢個冒菜啱晒。但係呢個貓枝渣真係第一次食，牛柏葉，有薯膠。最尾整翻啲飯後水果，荔枝免費食，今年荔枝當造啊！你哋食荔枝未啊？今年烤串配啤酒啊，乾杯！粉絲煎咯，呢度食材好新鮮㗎，現切現穿，睇到佢烤流晒口水啊！我知深圳呢邊成日加班嘅，唔理加班到幾點，呢間店開到3點，整翻餐燒烤，去班味。知道深圳咩好食嘅咧？評論區同我，真係正，來不及握手。